阿叔今年快將80歲，都算係贏過頭馬叫滾水。得罪過嘅點知一大堆，但我話新尋過在頭先算有趣。所以我經已學識謙虛，我細味到時咪忍住留喺垃圾堆。聽攤叔一句麻甩詩句，就係、邊一個梯圖後不是眼淚。每個命中 Steven 我都記在心裏，人除了食了瞓有何掛牽，沒之不去。我係就係唱得有啲唏噓，但係就係勝在唱拉，讓不開。阿叔其實細過80歲，仲想繼續吹住攤落去。對於這事從來都不抗拒，如果我怕我歐可以學下玩趣。偶爾幻想，假如某天駕學西去，並沒掛礙，只要我還記得滿山青翠。今夜讓我望住你漸醉，下個思緒再尋找你角色嘅樂趣。